嗱，講下啲基礎嘢先嗱，喺課程裏邊咧係有講呢啲嘢嘅嗱。首先兩樣嘢咧就係點解會教呢個乘車碼咧？其實最主要唔係教大家喺香港用乘車碼，喺香港用乘車碼，其實你覺得煩唔煩？好煩。好煩啊！我咩煩？煩在係乜嘢咧？就係、當你用乘車碼嘅時候，第一冇樂悠卡嗰個2蚊2折，係咪？第二你掃二維碼嘅時候，你咪要開部機撳個二維碼出嚟，你先掃到。好多嘢。你掃慢少少嘅時候，後邊就會點啊？後邊就會啫聲㗎啦，就會啫聲㗎啦。OK， 係啦，就係呢個問題咯。所以點解喺香港咧就唔係咁易興起用二維碼搭車嘅？OK， 咁但係有冇留意喺大灣區，你如果北上搭地鐵，使唔使錢㗎？唔使。以前方便啲，而家有啲麻煩，就要出示你嘅乜嘢啊？係啦，回鄉證係啦，回鄉證，因為要證明你係你，證明你係你，同埋有呢個年歲。以前就唔係㗎嘛，以前揸張樂悠卡就得㗎啦嘛。但係因為以前就係因為太多借樂悠卡啦，係啊，所以而家要杜絕下咯，即係話盡量用翻自己身份嘅咯，得唔得 ？OK， 好啦。咁啊繼續講咯。咁其實呢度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呢度有一個呢個位咧，係有兩個掣你係要識嘅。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成人啦，成人。咁點解呢個要識咧？第一樣嘢，呢個原來可以調唔同嘅價錢嘅，係啦。呢度可以調兒童啦，可以調呢個長者啦。咁另外咧，呢度咧有個叫切換嘅。咩叫切換咧？就係當你離開咗大灣區，其實我估計應該有啲同學仔咧去過廣州都發覺咧，廣州已經都唔可以免費搭車㗎，都要係啦，都要俾錢嘅。咁你咧就可以咧利用呢個乘車碼去搭車，就唔使揾散紙去買飛咯，又唔使話乜嘢去到櫃台買飛咯。有冇見到有啲前台妹妹仔啊？喺嗰個雲石台嗰度咧，嗱，你哋喺大陸搭地鐵係咪要過個檢測？過完檢測之後，咪有機買飛啊？咁但係嗰啲入 cons 嘅喎。咁如果你要去掃二維碼買飛，你咪要去嗰啲前台度叫佢買張飛俾你啊？咁但係其實咁樣係咪比較麻煩咗啊？嗱，你留意下咧，喺內地咧搭地鐵咧係壓力冇咁大嘅。我點解我講話壓力冇咁大咧？因為佢嗰啲過閘機咧好多啊。所以後邊唔會啫聲啊，咁你開咗個碼擺埋嘟咁咪過咯，係咪啊 ？OK， 咁你會點咧？嗱，第一樣嘢其實咧你可以咧喺個桌面度咧加一個呢個叫做乘車碼嘅，咁你咧就撳咗呢3點之後咧，你會有一個叫做在桌面建立捷徑嘅。即係我哋要 down 咗呢個一字先。唔使。而家我一路都仲係講緊香港支付寶啫，只不過咧佢當你撳到呢度嘅時候咧，佢會產生一個Apps 個樣俾你。嗱，喺邊度咧？就呢度咧有一個叫做交通嘅交通係啦，交通揾到啦。係啦。因為呢個乘車碼咧，都我係要收人民幣㗎嘛，喺大陸係咪？係啊，佢會入錢咪要入人民幣定係到時自己轉自己？佢自己轉嘅，自己係啦，當日嘅兌換價、兌換率。我嗰個係港幣嚟㗎嘛，係自己轉。係好方便嘅，係啦。蘋果嗱，你開咗個。好啦，嗱，跟住咧我就再講後面咯。再翻呢個碼出嚟先。呢個唔係好嗱。得唔得？去唔去呢度先？咁耐唔得嘅。得，同埋講下你。呢個酒店嚟㗎喎，極大車，會唔會係呢個大車？有啦。唔係啊，佢蘋果唔學有啲。係啊，你真係自己開檔啫嘛。咁啊，成日撳邊度啊？佢部機因為唔係三星呢個唔識撳。哦，唔係，你呢個微信嚟嘅，你要撳翻支付寶，支付寶係啦。點樣撳邊度咧？你出翻去出邊，講下先，出邊。有啲同學仔出晒去先，點樣加？你冇講。出翻個版唔面。緊要，因為啲同學仔未撳到去呢個畫面啊。嗱，我講下先，我陣再講翻，我再講多次啊。嗱，
佢冇支付，你都冇支付寶嗰啲。如果你從來未搭過車，你係要撳一下嗰個支付嗰個密碼嘅。但係你撳咗一次，係啊，等陣先。撳咗一次之後，就以後唔使再撳密碼，聽唔聽到先？呢個理解咗先。好啦，跟住我講第二樣嘢，講翻先，講翻呢個先。同學仔話咧，呢個咧佢唔係好明點樣加呢一個 Apps 喺個桌面度。呢個 Apps 唔使裝㗎嚇，呢個 Apps 唔使裝嘅。就點咧？當你撳3點之後咧，就會出咗呢個表。呢個表之後咧，就有一個叫做於桌面建立捷徑嘅。你撳呢個咧，你就喺你個手機嘅桌面度咧，就會多一個呢個叫做咩 EC 高嘅嘢㗎啦。可以啊。好。有未先？好唔緊要。佢走咗出嚟。係啦，個個都係咁話暫停服務咩？可以啊，可以啊。跟住選擇。好嗱，大家忍耐一下先。點解咧？因為咧，我發現咧，每次都係遇到呢個問題嘅。當我開班嘅時候咧，一大班同學仔做同一樣嘢嘅時候咧，嗰啲網絡嘅警察咧就會以為我喺度咧組織緊一個犯罪集團嘅，所以咧佢哋就會卡你嘅，即係慢少少嘅啫，最多係啦。當佢知道我真正喺度教學咧，佢就會放翻大家㗎啦。OK， 冇問題嘅嚇，至都係咁嘅，係一多人咧做同一樣嘢，喺一個地方做同一樣嘢，佢就會突然間好慢。OK， 好啦。明白哦，咁大家咪都用緊自己流量啊？係。咁都要理解下咯，因為大家係咪有啲人用緊5G，有啲人用緊4G啊？4G 會慢啲嘅，得唔得啊？儲存唔到喺出邊咯。我埋睇下先。儲存咗啦。入到呢個話。我見到呢個啦。有邊個啊？呢度你呢個係廣電喎，呢個係廣教，因為攞你發出嚟呢個我都係啊。你要安裝咗個支付寶先，係啊，要安裝幾耐啊？邊個？你就咁安到㗎。你有冇呢個？你有呢個就安到啦。你有呢個，依家呢你隻揾咧就咗出嚟先啦。你要撳呢個3點先，呢個3點落。唔係嗰個商場咧，我呢度係撳咗呢個咧，即係你先。喺呢個，我係呢個，咁就寫支付寶。加持主話跟住係啦，咁跟住撳加入咯，加入。好似你自己改啊嘛。頭先話即係開嗰啲電話。寫唔到字嘅，寫支付寶，你寫支付寶，寫中文。就你而家呢個係香港啊嘛，咁啊香港就其實一定要用嗰啲叫做拍㗎嘛，咁所以佢先出呢樣嘢。其實因為你喺國內咧，其實因為你喺國內咧都講。而家呢個係香港㗎嘛？係啊，你用嘅。中文就打英文。我要中文啊！香港要攞住個銀卡㗎。你要揀你要揀譬如你喺深圳喺廣州因為深圳唔使㗎啦，深圳廣州㗎咋。而家等佢撈咧，不過你要確認喎。跟住呢個係英文嚟㗎。深圳其實搭地鐵咧嗰啲咧，其實你唔會用呢個，因為你都係靠張回鄉證㗎嘛。你60歲以上就唔使錢㗎嘛。好，繼續講，當佢講講，啱啊，你啱。好啊，繼續講下。轉換咗之後去唔到佢要裝支付寶喎。你要將佢等陣先。即係加到時佢要等陣先。入晒啲資料先得喎。撳極都唔識撳。都係咁樣，因為咧每個同學咧
使用嗰個支付寶階段唔一樣。我見到有啲同學咧仲裝緊支付寶嘅嗰啲咧，就只能乖乖地聽書啦，即係好似我開堂裝唔住啊，因為你裝支付寶咧係要需時嘅，係同要批核嘅裝支付寶。第二，你呢度咧就先講咗個捷徑先，因為點解咧？嗱，因為我撳呢個步驟咧係俾安卓系統用嘅。咁我知道咧 iPhone 嗰啲有啲棘棘地嘅，係咪啊？個 iPhone 嗰個咧要撳一下先上到去嗰個桌面度嘅，得唔得？一陣嗱，如果唔得，聽我講先，唔得唔緊要嘅。點解唔得唔緊要咧？因為咧呢個桌面呢個二維碼咧係方便你一撳出嚟即係出呢個二維碼啫。即係唔使入去支付寶再揾佢出嚟。係啦，唔使話特登入去個香港支付寶度再揾呢個碼出嚟啫。係啦，咁嘅意思啫。呢個叫快捷碼，呢個乘車碼係快啲咁嘅意思。就算你冇都係唔緊要嘅，得唔得？係啦，但係我哋學嘢梗係學全套噶嘛。OK， 我繼續。嗱，一陣先再講。嗱，有啲同學唔得嘅，或者有啲 iPhone 嗰啲同學仔咧，一陣我哋小息嗰陣時再解決佢。好，Samsung 都唔得啊，佢Samsung都唔得。Samsung 唔得，咁一陣再處理。好啦，我再講埋課先，因為有都幾多內容要講下嘅，繼續講下。OK。好啦，跟住咧就你撳咗嗰個成人嗰個下箭嘴之後，你會見到有幾個揀擇嘅。咁我講下啦。繼續講下咯喎，咁其實頭先講咗大家有一張樂悠卡啦，咁變咗搭車方面咧就未必會用到呢個，但係我要講一樣嘢，如果你湊緊個小朋友，突然間你要帶佢去第二度，而佢又冇帶個小朋友嘅八達通，你咪可以幫佢俾錢啊！呢個嘢就係唯一可以幫你俾一下錢幫佢啊，所以呢個係有作用嘅。咁至於長者咧，呢個咧就只可以俾半價啫，就唔係2蚊2折嗰啲嚟嘅。咁如果你有個外國朋友嚟咗香港，佢又年紀比較大嘅，可以用半價嘅，你咪幫佢俾錢咯，係咪可以啊？係啊，係好方便嘅喎。係啦，你雖然你用唔到，但係你朋友或者你湊緊孫仔嘅時候咧，你可能會用得到。OK， 即係某一啲狀態你會做得到，用得到。OK， 好啦，繼續。好啦，繼續。嗱因為我有個萬能助手喺度處理緊 iPhone 嗰啲同學啊，我繼續講課先啦，因為嗰啲課比較簡單嘅。第二樣嘢講下你離開咗大灣區先，咁你可能去到其他地方嘅，譬如你去到澳門，去到其他嘅，譬如話去到成都啊。去到上海嗰啲比較遠啲地方，北京嗰啲地方，咁你都要搭地鐵㗎嘛，係咪？咁你搭地鐵嘅時候，你就喺呢度咧就做個轉換啦，咁你切換咧就會有好多城市俾你揀嘅，你試下揀下睇下有冇。